今日咧係平日嘅下晝2點鐘啊，我會做培正道嘅考試路線天光道。咁啊，啱啱啦就喺市場出嚟啦，市場出嚟嘅時候咧就左轉左線嘅，咁啊燈口直去啦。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左轉。嗱，咁過咗呢個燈口之後咧，就要 cut 左線，行左線左轉噶啦。咁啊，留意黃格啦，留意前面暢唔暢通啦。好，繼續去打定左燈啦，收慢啦，左鏡慢點啦，靠左啦。留意右邊嘅白色車啦。往兩邊，繼續去啦。燈口左轉。嗱，你留意前面咧嗰啲車速咧唔係好快啊，咁啊可能轉完彎之後又會有死車喺度，咁啊打定左燈，同前面啦保持距離啦。好，決定過燈啦，望一望左鏡啦，轉左啦。哦，轉完出嚟有死車嘅的士上出嚟啦，我哋繼續去啦。打定右燈啦，望鏡慢點啦，靠右啦。嗱，兩邊死車嚟嘅，咁我哋可以慢慢繼續去啦。再望遠多少少，留意死車龍啲擺位係點樣。打定左燈，係啦，望鏡慢點啦，行返正中間啦。好，繼續去。考官指令，燈口直去。呢度一條線嚟嘅，咁啊霸住中間係合理嘅。咁直去啦，我會選擇右線嘅。繼續去啦，打定右燈啦，望鏡慢點啦，靠右啦。嗱，咁過咗呢個燈口之後咧，咁我哋會有個兩條線匯合嘅。前車喐，望兩邊行車。拉手掣。燈口之後轉住右嘅，會同左邊線匯合嘅。咁啊，你哋做望鏡慢點嘅動作啦。其實咧，我想你做多次，譬如望鏡，做少少望鏡，做啲接收左手邊線嘅資訊啦。咁如果我哋決定有 action 嘅時候，我哋就望鏡慢點。我哋匯合位咧，我哋唔想踩到虛線嘅。再留意下左前方有冇巴士埋站啦，埋站有機會會影響我哋啦。繼續去啦，繼續去啦，繼續收慢，繼續去啦，打定左燈啦，留意下巴啦，收慢少少，望鏡慢點，繼續慢慢去。呢度係巴士站，頭先咧有車踩線影響我哋。好啦，望得夠遠咯喎，咁啊見到斑馬線就冇人啦，斑馬線啦，人喺側邊等就要讓佢咯喎。咁特別留意背住你冇睇過你嘅人啦，咁背住你行，突然間轉個90度就想過馬路噶啦，繼續去啦，收慢啦，有車出嚟，望兩邊，繼續去。留意的士，收慢，同佢保持距離，望兩邊。嗱，我一直保持住正中間嘅，我收慢就 OK 啦。收慢，打定左燈，望鏡慢點。你哋會有個潛意識咧，想避開佢嘅，咁我哋唔應該避，我哋應該收慢又危險。燈口左轉嘅，望兩邊啦，拉手掣停車啦，打定左燈，黃燈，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，決定過燈，望鏡，轉左，留意啦，有死車啦，打定右燈啦，望鏡慢點啦。靠右啦，攞返直車身同佢水平，打定左燈，左鏡慢點，收慢，望兩邊，收掣。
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留意下前面啦，有冇啲貨 van 啦，因為咧呢條路咧係貨 van 考試路線嚟嘅。咁佢考試場地咧就會喺右手邊嘅，佢有機會會靠右。咁頭先我已經見到咧左前方咧有架白色嘅貨 van 做死車㗎啦。咁我沿住保持條路好闊也好啦，冇虛線啦，即係冇分隔線啦，呢度一條線嚟嘅，我哋保持住正中間行。係啦，我就係講緊依架白色車啦。打定油燈啦，望鏡盲點啦，靠右啦，攞翻直車身。打定左燈，望鏡盲點，靠翻左。沿翻住正中間行啦，前面一開二靠左，燈後左轉。打定左燈啦，左鏡盲點，靠左，收慢。望兩邊，收掣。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。打定左燈啦，過十字路口啦，兩邊望一望啦，收慢望兩邊啦，左轉出中間線嘅。咁啊，直路可以快翻少少咯。拉手掣，前面燈口直去之後呢，嗰組燈號會比較密啲，會複雜少少。佢分咗兩組燈口，即係好短距離分咗兩組燈口啊。咁啊，留意下燈號點樣轉變啊？未到嘅，陣間我到會同你講聲。望燈，望兩邊，鬆手掣行車啦。咁啊，燈口直去啦。我講複雜或者好近嘅燈號咧，咁就喺前面呢兩組啦，分咗兩組停車線嘅。咁我哋睇近我哋嗰個箭嘴燈嘅。陣間咧，我哋需要 cut 左邊一條線嘅，繼續去啦。打定左燈啦，望鏡盲點，靠左。望兩邊啦，唔拉路，望兩邊，繼續行車路。打定燈，望鏡盲點。嗱，呢個2合1位嚟嘅，唔好意思，呢個係1開2嘅路線嚟嘅。咁我哋行中線，我哋有權選擇先嘅。咁的士條線嗰個位就吉線㗎啦。望兩邊啦，留意左手邊巴士站買唔買得晒個站，會唔會影響我哋行車路線？嗱，留意前面黑色車啦，佢啲行徑有啲古怪啦，佢偏左行嘅，咁啊同佢保持距離啦。冇事啦，佢翻返中間啦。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左轉，打定左燈啦，繼續去，望鏡盲點啦，靠左，收慢。咁啊，之後燈口左轉，箭嘴燈嚟嘅，唔好睇錯燈。燈口左轉之後，燈口直去嘅，跟住就翻市場。嗱，咁陣間咧，我想講一講啦，私人出入口嘅，因為燈口左轉，跟住下個燈口直去咧，跟住就翻市場噶啦。咁私人出入口咧，嗰度閘咧得一架車出入嘅啫。咁我哋咧行到去門口前面收慢啦，睇下有冇車出啦。如果有車出就停一停啦，俾佢出咗先，跟住我哋先入去。望兩邊，鬆手掣。嗱，呢個位置啊，留意右手邊啲車啊，
留意右手呢邊啲車小巴會打尖線埋嚟，繼續去啦。往兩邊繼續去，打定左燈咯，收慢咯，轉左啦，收慢，往兩邊停車，一手直。燈口就佢就返市場㗎喇。繼續去啦。咁啊，呢個位置打定左燈啦，咁啊收慢啦，睇一睇有冇車出啦，冇車出，跟住咧呢個位可以停一停嘅。咁我唔係入去啦，咁我冇必要啦，因為我冇打左燈。